咁啊，之前就講到2012年呢，就好似係好恐怖嘅一年啦嚇。咁亦都有講到，即係如果我哋中國人咁樣睇啦，龍年今年龍年亦都講到係好惡嘅，呢一條水龍擺一擺就會好多事發生噶啦。咁啊，而家開始咗冇耐，咁覺唔覺得係真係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樣咁不如講翻，譬如由1月開始先啦，即係西歷嘅1月開始先啦。咁就喺嗰一個月嚟咧，美國嘅 MUFON 咧，即係研究 UFO 嘅組織最出名嘅啦，基本上。咁就話佢喺1月開頭嗰2個禮拜嘅 UFO 嘅數量，被 report 嘅數量係即係創出史上新高嘅。咁大家都知道，即係之前都講過，2011年都已經係不斷話有越嚟越多。即係比起2011年已經係比往年嘅已經多。咁但係去到1月嘅時候，突然間又再一次暴升咗好多。譬如甚至乎喺台北咧，有人拍個倒數咧101啊嘛，係咪101嗰度咧係見到有啲光，有嚿光嘅嘢喺後面作出啲飛行嘅，唔係飛機可以做到嘅飛行動作，亦都唔會係煙花，因為佢又上又落又兜圈咁樣嘅。係影佢就嚟爆煙花嘅嗰下咧，喺101。咁所以即係台北又有啦，北京有人拍到啦。直情大家可以喺網上揾下，如果冇記錯，唔記得12月1月到嘅，就喺北京拍到直情係隻碟，即係有啲鐵咁嘅樣嘅碟喺空中度浮下咁樣。所以係越嚟越多。咁仲有地震啦。其實地震同火山嘅 activity 都越嚟越多啦。一啲以往喺意大利啦，喺南美洲啦，嘅火山都喺印尼啦，嗰啲火山都 active 咗好多啦。甚至乎喺日本，咁地震嚟講，亦都係係咯，就係日本又有啊，跟住南美洲又有啊，好多群島啊 ，Iceland 又有啊，等等，好密啊，係非常之密。佢未必大，但係好密咯，即係可能24小時會有幾廿個，甚至乎過百個咁樣。啲微震亦有啲地方。仲有極度寒冷嘅天氣啦。歐洲呢家係25年難得一見嘅冬天，係死咗都幾多人？係啊。阿富汗都係15年來最凍嘅一個冬天。咁好多呢啲異象夾埋，又有魚大量死啦。係如果冇記錯喺係咪喺紐西蘭？好似喺 Christchurch 嗰頭附近。美國又有海豚唔知集體擱淺啦。等等呢啲都係1月裏面全部發生嘅。我都有一單報道係關於地震同埋火山爆發㗎，就係1月23號咧。就報道咧，今年年初咧喺亞洲同非洲之間嘅紅海咧，就美國太空總署就影到一個新嘅陸地啊。相信呢就係今年年初火山爆發嘅時候咧，火山嘅熔岩形成嘅。係咁個島咧，其實就好近也門嘅，就個島就唔係好大嘅啫，710米到530米咁上下嘅。咁呢啲又係新嘅島嶼形成啦。其實好似好耐都冇聽過啦。舊年我哋講過一次，又係有新嘅島嶼啦。而家啱啱又有喎。咁啊 Ken，其實你覺得？即係呢啲嘢夾埋係越嚟越多咯，咁轉變咯，其實係講緊一個係個 Earth 好，即係俾人嘅感覺有啲 restless，即係好唔穩定。咁天氣反常啦。之前11年6月喺非洲會落雪嘅，即係你有冇聽過？咁呢家又係嚴寒嘅天氣。咁所以一切都俾人種好奇怪嘅感覺。咁亦都有啲更加奇怪嘅就係今晚想攞出嚟同大家講，就係喺呢個2012年嘅期間，呢一個月1月開始，西歷啦講緊又係全球性拍到好多奇怪嘅聲音。係咩奇怪嘅聲音呢？係可能會喺城市裏面啊，或者喺郊外好空曠嘅地方啊，拍到啲即係喺個天空或者係周圍環境好響嘅一種難以形容嘅聲啊！即係成個好似大地震盪嘅一種，有少似啲機器發出嗰啲渦輪嘅聲音，有啲又唔似，有似啲我想講哀嚎啊！
有少少似一啲唔知咩能量所發出嚟嘅某一種哀嚎，但係呢個聲喺芝加哥、美國芝加哥啦。咁加拿大啦，加拿大喺如果冇喺 Alberta 有啦 ，Saskatoon 都好似有錄到啦，上咗加拿大電視嘅呢個。雖然佢哋訪問咗科學家，佢話係啲天然現象唔使理，咁但係呢啲聲真係好奇怪。捷克又有啦，俄羅斯又有啦，烏克蘭亦都拍到呢啲咁嘅聲音。咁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唔係一般人諗到咁簡單，因為呢啲聲真係未聽過，同埋聽落真係好似荷里活特技嗰啲咁。我自己聽落去真係我解釋唔到，我自己覺得怪物咯，即係我會覺得係怪物嘅聲音咯。如果以我一般咁樣嘅認知的話，佢最特別嘅咧係佢好多個唔同地方都聽到，但係都係喺1月第2、第3個禮拜裏邊所發生嘅嘢嚟嘅。係啊，有啲呢啲咁嘅聲音，有啲人話係啲 electromagnetic 嘅所發出嘅震盪嘅聲音，有啲人又話係啲外星人發俾大家嘅訊息，或者有啲人話係呢個宇宙嘅能量所俾我哋嘅一啲聲音，甚至乎有啲因為啟示錄有講過嘛，聖經啟示錄話apocalypse 之前，即係世界末日係啦，之前就有首先會有The Four Horsemen of the Apocalypse， 即係4個即係末日嘅4馬4騎士，咁佢哋嚟係會 sound of trumpets， 即係佢哋會吹佢哋個響號啊。咁有啲信教嘅人就覺得係甚至乎係嗰啲 the sounds of 呢4個騎士。咁我就有段音。咁就係呢一個，就睇下大家聽唔聽到。我哋試下睇下播出嚟俾大家聽下，究竟個聲音係點樣？我哋揾其中一個城市裏面錄到嘅聲。呢一個係烏克蘭，係啦，烏克蘭 Kiev 嗰度拍到嘅，就係12年1月度拍到。咁我呢一睇下，試下將呢一個聲音擺到最近你支咪啊嚇！而家未有嘅。佢係喺個大廈度拍到。大家如果留意到咧，呢個唔係一個特技嚟㗎。係啊，即係天然地錄到呢個聲音，而且喺好多唔同嘅國家同埋城市都有錄到。可能我讀得書少，我真係感覺唔到係咩天然現象咯。係真係似吹號角，其實咁樣。但係唔知你有冇一個咁樣嘅感覺咧？我哋成日睇到揚聲呢樣嘢啦，即係話我哋可能會進入另一個維度啦，即係我哋人同埋個世界，我哋咪成日講到震動嘅，即係我哋需要更多嘅震動去再上一個高嘅層次。唔知點解我聽到呢啲聲音嘅時候，我有呢種感覺，即係我有啲震動嘅感覺。呢種聲音其實我覺得真係唔會係天然現象，我唔識咯，係啊嚇。雖然我識嘢唔係多，就係咁樣啦，即係大同小異嘅。我哋聽過有嚟自唔同地方嘅。其實大家都可以自己喺 YouTube 度抄下，即係2012 Strange Sounds 咁樣，咁你應該會揾到。咁佢其實個畫面就係影住一個即係一個人喺個大廈，即係自己屋企個窗出面影住嘅，即係佢就咁影住條街，影住個足球場，影住對面大廈，但係個天就發出呢啲聲。咁但係同時間就同一樣嘅聲係差唔多一模一樣，係喺美國啊、加拿大啊等等，甚至乎南美洲都收到，甚至乎哥斯達黎加嗰陣時咧就我如果冇記錯，應該係直情係 New Year's Eve。咁要 double check 下，但係佢哋直情係全國新聞有報道，全國聽到啲怪聲，但係佢嗰隻聲咧就係有人影到，就唔係同呢隻一樣嘅，係似啲海浪加爆炸 gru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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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嘅聲，但係就全國聽到，甚至乎內陸唔近海嗰啲地方，咁就好響嘅，咁所以係
到依家都唔知係乜嘢嚟嘅。新冇人聞都有，其實都唔會係人哋造假啦。其實當然啦，如果你新聞都有報的話，咁我見到網上面有啲朋友咧就話打死都唔信有世界末日嘅。係啊，咁就我都唔係好信嘅。你問我本人，我唔信今年有世界末日，係，但係我絕對信會有世界末日。你憑乜嘢話覺得唔會有世界末日呢？我只係覺得2012會係好大嘅轉變。我唔覺得2012係一個世界末日嘅時候嚟嘅，但係世界終有一天會末日，呢個我係一定相信嘅。我就係淨係想叫你哋人類諗下你自己點樣對個地球。你就應該要相信係會有世界末日咯，唔會係今年喺我心目中。其實係今年會發生咩事冇人知啦，亦都唔係話恐嚇或者驚慌論咁樣話哇今年死啦咁樣年尾咁樣就大家中意做乜。我唔會覺得今年會世界末日。唔係咁樣，但係喺一個好合邏輯嘅角度嚟睇，咁你人類嘅文明所做嘅一切，即係你所有嘅物質經濟，你係點樣破壞緊啦成個生態？你唔好計破唔破壞，根本你就係做緊一啲唔可以持續性做嘅嘢。係一定會有一個終結嘅時候咯。如果繼續係咁行，當然我哋一路都係講緊，我哋可能係一個進步，可能我哋會不論人類或者我哋生活嘅模式，都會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可能變咗直情係第二個系統。咁樣呢件事可能會 work 嘅。咁但係如果 keep 住我哋而家咁樣，你話唔會完，我真係唔信唔會完。其實已經好多科學家都已經企出嚟話，如果人類再唔轉變佢哋呢種咁嘅經濟模式，基本上係玩完嘅。根本好多嘢都會用完噶嘛，係咪？係啊，即係基本上你所有我同你講，淨係石油呢一樣嘢已經係有限。你所有嘅你運你啲嘢食啊，你喺你所有嘅船啊、車啊、飛機，所有運你啲嘢食嘅嘢都係要用石油。你好多時提煉肥料，我嚟喺度種足夠嘅嘢去餵你世界嘅人，亦都係要依賴一係天然氣，一係石油嗰類型咁嘅嘢嘅副品。plastic 啊，所有膠啊，所有咁嘅嘢，又係要靠嗰啲咁嘅，全部都係有限資源嚟嘅。咁好啦，你幻想下，他朝有日石油唔好話冇啊，變到好少，跟住好貴。你幻想下，依家香港90%嘅嘢喺大陸入嚟嘅嘢食啊，90%嘅食物。肉啊，90%嘅肉喺大陸落嚟，7-8成嘅水喺大陸落嚟，嗰啲唔需要能源運落嚟。你幻想突然間運唔到落嚟，咁你香港點啊？自給自足可以嗎？其實香港係完全冇能力自給自足嘅一個地方嚟。係啦，你完全冇耕種㗎嘛？而家我哋冇晒農業啦，因為我哋而家所有農田已經變咗樓啦。冇錯，所以我哋根本係冇能力自己生活。所以呢種模式咧，係有一個。活咗喺一個假設，就係有永遠好平嘅能源同埋呢啲咁嘅天然資源去支撐下，先可以維持落去。但係呢啲係人都知係有限嘅。咁至於係會用到幾多，冇人知。譬如話沙地阿拉伯，全世界最多石油嘅地方，其實沙地阿拉伯係有個高級官員曾經出過嚟話，其實沙地阿拉伯係聲稱有嘅石油儲備量係吹水。即係話冇嘅，即係冇咁多嘅，係佢講嘅啫。咁但係當然就即刻俾人揞住咗。實際上佢有幾多你唔知。咁所以一切人哋覺得係 take for granted，覺得係假設會持續嘅，係啦，根本係脆弱到不得了。你好似之前泰國咪水浸嘅，泰國水浸係搞到好多整電腦嘅公司會影響晒佢哋盈利，因為點解？因為泰國嘅佢哋所有啲 hard drive 好多都喺泰國做。泰國一個國家水浸一陣間已經可以打斷晒你成個生產鏈。咁你幻想下，如果全球性有一個生產鏈嘅影響，你會點？你個經濟會點樣？仲有地球暖化呢？嗱，我想同大家講，地球暖化。溫室效應並唔係話俾大家聽，你會好似喺亞熱帶生活嗰種好熱啊，而係好凍啊，㗎嘛，因為你暖化，你啲冰會溶咗啲海水淡咗，佢哋就唔能夠將暖水同埋冷水即係佢哋本身有個 system 係做唔到㗎。個 weather 會越嚟越 unpredictable 咯，同埋佢哋已經計過喺呢個世紀裏面溫度會上升1至2.5度，佢哋計過條數，溫度一上升1度咧。個 agricultural yield 即係個你種嘢嘅能力啊，就會減少10%。人係越嚟越多，你嘢食係越嚟越少，可以種地嘅地方又越嚟越乾旱。你點樣去生存咧？咁呢啲係科學嚟嘅，呢啲唔係迷信。所以呢個係純粹係理智嘅分析咯，係啊，唔係恐嚇咯。即係如果你去了解多啲嘅時候，你就會覺得，你就會知道唔係冇根據。至於我哋，譬如我哋聽到聲音嗰啲，我哋真係解釋唔到嘅嘢，我哋都係真係想分享下。係有呢啲事咯，究竟有冇關聯呢？究竟係咪所有嘢全年唔知？咁但係我相信所有嘢都有佢嘅原因同埋有佢安排咯。係，
可能係俾人類嘅最後警號咯。即係我覺得我哋用響牙一咁樣個正面啲嘅即係思想去諗呢樣嘢，我哋係咪應該檢討下我哋嘅生活咧？即係可能每一個人都可以由好少嘅嘢開始做起嘅。你話今年係咪真係會玩完咧？咁我唔信之餘，亦都唔想。咁我都仲有好多嘢未做，咁但係如果繼續咁生活落去，會唔會終有一日咧？或者我哋再生嘅時候見到咧，係有咁嘅可能。咁如果大家唔想，咪做好啲咯。